生命樹宣教網絡又同大家一齊睇聖經嘅人與故事，認識背後不停地工作喺度咧係掌管嘅上帝。今次講另一個人嘅故事啦，從水裏拉上來。咦，從水裏拉上來，咁即係邊個啊？從水裏拉上來，摩西。我哋睇下嚇。出埃及記第2章第1節，有一個利未家嘅人娶了一個利未女子為妻，即係咧利未人生的利未人啦嚇。咁咧，如果佢生仔的話，那女人就懷孕，生一個兒子，見他俊美，就藏了他3個月。後來不能再藏，就取了一個蒲草箱，抹上石漆和石油，將孩子放在裏頭，把箱子擱在河邊的蘆荻中。嗱，咁睇下呢3節先。有一個純種嘅利未家嘅 BB 出世，咁出世咗，哎呀，個細路仔好靚仔喎。咁多數 BB 出世都靚仔嘅。咁其實呢度講緊呢，就係見到佢咧就好錫佢咁解。就藏了他3個月，特別留意嘅係藏了，收埋。佢唔係擺呢個百日宴，唔係咁樣嚇，唔係拎出嚟大家見下滿月酒咩？唔係，收埋藏了3個月。主要原因呢，就係當時喺出埃及記第1章呢，一開始嗱，創世記最尾係約瑟啊嘛，做宰相啊嘛。到出埃及記第1章咧就唔係咯噃，係有不認識約瑟的新王起來，即係話咧舊嘅政權被推翻咗，新嘅埃及有另一族人咧就上咗嚟做呢一個埃及嘅皇帝。佢哋係唔認識約瑟嘅，冇面俾嘅。主要埃及地方都好大，尼羅河咧，尼羅河都好長噶嘛。喺上下尼羅河咧，係分咗2個大部分嘅埃及人嘅，佢哋之間嘅關係唔係好好嘅。咁可能咧就以前嘅政權被打敗咗，反轉新嘅埃及王法老上嚟，咁佢咧就諗啦，第1章裏邊講，哎呀咁多以色列人，佢哋咧就或者叫希伯來族，哇幾百萬。咁喺度而家雖然係好免費做緊勞工奴隸，但係萬一如果有外邊嘅國家同佢哋有啲乜嘢密謀要造反呢，裡應外合，哇！我國家裏邊有400萬人反我，出邊又有外國嘅士兵，咁我就實冇噶啦。咁點啊？佢哋又強壯，因為個個都大隻做嘢啊嘛。做奴隸起磚啊嘛，起城牆啊嘛，起城啊嘛，哇！咁唔係啦，不如我哋滅佢族啦。點滅啊？就係叫收生婆。如果埃及裏邊嘅所有希伯來族嘅人有 BB 生，一生出嚟你去接生，如果係男丁，你幫我殺死佢；女嘅由佢存活，可以斟茶遞水做下嘢。咁都可以做粗工都得嘅，咁男嘅殺死佢。但係咧嗰2個收生婆咧，聖經係話出埃及嘅第1章講佢係敬畏神嘅喎，所以佢唔做。咁俾埃及王就話：喂，法老話點解你留翻晒嗰啲男仔㗎？我咪叫你殺咗佢嘅。哎呀，主上你唔知啦，嗰啲希伯來女人咧強壯啊，佢聽到話生啦，叫我哋去，我哋跑到去生咗出嚟啦。已經咁包住抱住啦，啲大人喺齊度啦，所以我冇辦法落到手啊！咁，唉，咁樣啦，咁啊逃過一死啦嚇！咁你見到咧，就呢個其中一個就係咁樣啦。咁啊，於是下令咧就要滅佢哋族嘅，所以咧呢一個男仔兒子就收埋咗3個月，後來唔能夠再藏啦，開始大啦嘛。咁佢嘅父母就將一個蒲草，嗰啲草咧係好高好長，咁咧就解開佢咧，咁剪開佢研碎咁樣咧，就要嚟做紙啊！所以埃及嘅紙咧就係蒲草紙。如果將佢一支支亂整埋一齊搭埋咧，就可以做成一個箱。咁
咁咧就揾啲繩啊各樣嘢綁住，就加啲好似石漆和石油嗱。呢個石油咧就唔係我哋而家用嗰啲講緊嗰啲中東石油嗰啲石油，係咧就屬於好似瀝青或者之類咁嘅嘢咧，係可以油落去封住，令到個蒲草箱唔入水。就將個細路仔擺咗落去，然後將個箱咧就擺咗去河邊嘅蘆荻當中，咁擺咗。咁其實跟住點啊？即係話，唉仔就咧睇你命水啦，咁咧就呢個衝咗去邊啊？有冇執翻條命啊？邊個會執咗你啊？唔知咯，因為咧係要殺死啲男仔噶嘛。咁樣孩子嘅姐姐遠遠站着。咁呢個媽媽都好聰明嘅，就派咗家姐嗱，你跟住遠遠地喺蘆葦裏邊咧，係睺住睇下細佬點啊！要知道他究竟怎樣。啱啱好嗱，第一點咧，我想你大家睇嘅就係個箱擺喺河邊的蘆荻中。嗱，你一擺咗落去，仲到唔到自己管啊？仲到唔到自己控制啊？冇噶啦，可能佢媽媽都禱告主耶和華，我哋就將呢個兒子放喺箱，放喺河當中啦，求你自己保護佢啦。哎呀，再見啦咁樣，咁咧就擺落去啦，擺咗落河嗰度啦，即係話已經唔到你掌控啦。不過起碼都想睇下發生咩事啊！點知有第二件事發生，紅色字，法老個女兒來到河邊洗澡喎，沖個涼先。佢嘅侍女們亦在河邊行嚟行去。咁佢，咦？邊個睇到呢？係法老個女兒，竟然間見到飄下，咦？有一嚿嘢喺河度喎，唔係鱷魚嘛？啊，唔係喎，係一個箱喎，咩嚟呢？咁得意！就叫個侍女邊個同我將嗰個蘆葦裏邊、蘆荻裏邊嗰個箱拎過嚟。咁於是咧，佢哋咪即刻更水過去攞個箱埋嚟咯。嗱，第二擺咗個箱落去，又要咁啱有法老個女兒嚟到河邊洗澡，仲要見到個箱喎。咁都係上帝嘅手喺度工作嘅喎。咁冇啊，米利暗，即係我係未知道呢個係摩西，所以講米利暗講多咗啲。咁其實呢個姐姐知唔知道法老女兒嚟沖涼嘅咧？洗澡嘅咧？唔知喎。佢幾時嚟洗澡？點到你話？你估佢唔到嘅。佢可能嚟呢度，可能去嗰度，未必知道嘅。可能佢都係去開邊度？哎呀，熱得落去洗下身先，可能係咁嘅啫喎。咁一路睺住啊！點知法老嘅女兒嚟到河邊濕個身，就見到個箱啦。所以第二點咧，又係上帝嘅手喺度做嘢。咁佢打個箱就見到個細路仔喎。可能個細路仔見到佢咧，哇！又喊起嚟啦。哎呀，陰公！咁呢個法老個女咧，即係女性啊，係咪見到個 BB 喊？哎呀 ，BB 做咩喊啊？唔使驚。咁跟住佢睇佢啲服飾啊，各樣嘢一睇，咦？呢個希伯來人嘅仔嚟嘅噃。係啊，主人。嗰啲可能啲侍女就會話啦，啲宮女就會話係啊，而家主上咧係要殺晒所有希伯來嘅男仔啊！咁，哎呀咁即係呢個 B 都要死㗎啦喎！係啊，如果傳開咗，呢個 B 就要死㗎啦！咁點得啊？哎呀，喊個陰公，咁可能可憐佢啦。咁呢個時候啊，佢嘅姐姐好醒啊！就對法老女兒講啦，咁你知道你哋行出嚟咧，可能已經好多人，喂，咩事？咩事？呢個希伯來女仔行埋嚟做乜咁樣咯喎？咁咧，但係咧，實際俾佢行埋去，因為起碼都有幾個衛兵，公主沖涼或者咁你都要行遠少少，郡主沖涼，咁你都唔能夠行去睇住㗎。遠遠地有士兵，近距離有侍女、宮女，但咧俾佢埋到去喎，就同呢個法老嘅女兒講啦，哎呀！如果當日咁樣咧，法老女兒咧就公主啦，公主就咧如果你覺得呢個細路仔可憐，我去揾咗個希伯來婦人嘅奶媽嚟到為你奶呢個孩子，為你奶隻孩子，可唔可以咧？咁好謙虛喎，問得
好合理喎。哎呀，如果公主中意呢一個細路仔，又可以我揾一個希伯來奶媽嚟到嚟養佢家咁樣，唔知咁樣得唔得呢？好唔好呢？啱唔啱你心意呢？法老女兒就話可以。嗱，你知呢啲大人物有權嘅就話得，咁啊就一講出嚟咁。咁啊咁啊，哎呀咁佢冇啊，可以。咁咧就童女就去叫咗孩子嘅母親嚟，請公主等一等。就咧我知道附近咧就有一個咁樣嘅奶媽嘅，你稍等嚇，好快翻嚟，即刻嚟啦。法老嘅女兒咁，即係話點解咁快叫到啊？即係個箱就喺嗰度，喺嗰啲長長嘅蘆葦後邊咧，就一路浸住喺水裏邊咧，就姐姐就睇住撥開睇下，然後阿媽喺邊啊？阿媽可能喺不遠嘅岸上，明嘛？阿媽就睇住個女，個女就睇住個細佬。咁然後我幫你揾一個希伯來嘅奶媽，好快翻嚟㗎啦！我識一個喺附近就真係嗱，快啲我走㗎啦！好，馬上，即刻阿媽入手即刻跑過嚟。好啦，就對佢講啦：你把隻孩子抱去，為我奶他，我必給你工價。於是婦人即係佢媽媽就抱住孩子去奶他啦。咁點樣攞工價？點樣去邊度攞啊？點入到皇宮啊？問邊位啊？咁嗰啲你唔知㗎嘛。嗱，不過呢個故事咧，就只係將啲最重要嘅情節講咗。喂，咁呢個細路仔使唔使俾張身份證佢啊？如果唔係，人哋要殺呢個 BB 嘅時候，你都有樣證明啊！咪喐啊！呢個公主嘅養子嚟㗎。咁樣，咁有啲咩啊？可能咁啊？咁我俾一個俾塊玉佢啦，或者我俾個咩牌佢啦。於是一睇一亮出嚟，有冇見過呢樣嘢？哎呀，皇上咁樣，咁可能會俾咗呢啲嘢佢嘅，所以咧係保護到佢條命嘅。咁呢度咧就冇特別講啦。第三就係呢個法老嘅女兒竟然講可以，有冇唔出奇？佢出奇咯。法老嘅女兒可以講乜嘢啊？可以加多個字喎。不可以啊！點解啊？因為我父王係要殺死晒所有希伯來嘅男嬰㗎，所以不可以，唔使啦。就咧，我帶佢翻去交俾我爸爸，交俾處事嘅官得㗎啦。咁你冇㗎啦？你唔好啦，咁仲有得唔好咩？如果佢話不可以。呢個都係上帝喺法老個女兒心裏邊做嘅嘢咧，令佢動咗愛呢個細路仔嘅心，所以佢話可以，我仲要俾工價你幫我湊大佢添。就咁樣喎。嗱，邊個嘅工作嚟㗎？佢話可以，上帝嘅工作嚟嘅。孩子漸長，婦人就將佢帶到法老嘅女兒嗰度啦。咁第四，他就作了他的兒子。真犀利！又係上帝嘅手喺一路後邊工作，見翻呢個細路仔咁大啦！哇！咦，幾靚仔喎！哎呀，聰唔聰明伶俐啊？咁可能已經喺屋企教晒佢啦。定係見到公主嘅時候，你要講公主平安。咁如果清代就要講呢個格格吉祥，即係咁樣噶咯喎，係咪？咁咧你要識講呢啲嘢㗎。但係方方企直啲，好似我咁樣條腰攣晒，企直啲，見到咧就要跪唔好望，咁咧就等佢叫你平身，你先好平身咁樣。咁哇咁正叻好嘢，咁咧就好啦。咁呢個公主應該係未結婚，不過咧好有個就認佢做仔啦咁。嗱，係要到咁大人物係法老個女先至保得住呢個孩子條命嘅啫。見唔見到上帝嘅手喺度工作？所以第四點咧，就作了他的兒子，呢個係上帝嘅手大大地工作。咁既然係咁，我同你改一個名。咁一改呢個名咧，嚟一改公主改個名，一定係埃及名，係咪？咁咧個名就叫做好啦。咁我就叫你做 Moshe。嗱，咁咧英文叫 Moses 噶嘛，其實譯得係唔好嘅。Moshe 個重音喺後邊 Moshe。咁
Moshe 可以譯做咩咧？冇殺咁樣話，呢啲名咁難聽。Moshe 嘅意思其實好簡單，就係被拉的嗱，唔係俾警察拉個拉，係被掹上嚟、被拉上嚟嘅意思嚇，係我拉佢上嚟嘅。咁其實佢真係被拉佢上嚟嘅喎，因為佢只不過係一個奴隸嘅仔，而且男仔係要死嘅。不過今日佢拉佢上嚟做我兒子，其實應該係咁樣。咁跟住就話啦，如果我哋喺屬靈就係呢一個必死的希伯來男仔，竟然做咗埃及法老嘅養子，咁就真係拉上嚟㗎啦，係咪？上帝拉佢上嚟，屬靈上咁睇。咁呢個公主咧就話好啦，佢做我嘅兒子啦，我要同佢改個名，就叫 Moshe。Moshe 意思説，因我把他從水裏拉上來，拉出來啦。中文聖經和合本係意思説啊，所以咧會令到人覺得摩西嘅名呢個意思就係因我把他從水裏拉上來。摩西呢個名 Moshe 係咩意思啊？係因我把他從水裏拉上來。其實唔係嗱，我哋見到我用藍色寫意思兩個字啦，括號。如果我用親藍色喺呢啲 PowerPoint 度嘅咧，紅色、黑色嘅字咧係和合本本身嘅字嚟嘅，藍色都係和合本本身嘅字嚟嘅，不過係原文沒有嘅，就會用藍色括住佢。我咧就好，佢做我個仔，我同佢改個名 Moshe， 跟住就話啦，改名嘅時候就説佢叫 Moshe 啦，因我把他從水裏拉上來，唔係意思呢兩個字係冇嘅，就話啦，我將佢喺水裏邊拉上嚟。其實 Moshe 呢個意思係被拉上嚟嘅。咁其實咧，佢係咪公主拉上嚟啊？係，但係最緊要嘅係神將 Moshe 拉上嚟。咁呢個人咧就係摩西啦。咁所有嘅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呢4點咧，你都會見到上帝嘅手喺摩西嘅身上工作。佢本來只不過係一個隨處飄嘅一個蒲草箱喺河上邊，但係竟然間撞到法老女兒嚟濕濕個身沖涼咁樣。佢唔一定嚟呢度㗎，唔係日日都嚟㗎。可能係行到邊度玩嘅時候，去邊度嘅時候，哎呀熱啦，落去河度沖涼咁嘅啫。咁咧就啱啱遇到。第3件嘢咧就係佢又中意呢個細路仔喎。跟住姐姐就講，可唔可以揾一個希伯來嘅奶媽俾佢啊？咁樣可以。點解唔講不可以啊？不可以啊，唔得啊，唔得。第一，我無啦啦，咁我咁尊貴又未結婚，我整個養子嘢唔要，而且咁樣做又犯咗爸爸嘅指引，唔好啊，不可以，算啦，我哋走啦。可以咁嘅喎，佢話可以，跟住咧就做咗佢嘅養子。佢冇叫做咁做我養子啦，做我嘅契仔啦，冇，淨做我兒子啊！哇，咁犀利！咁於是咧就同佢改埋名叫 Moshe， 就拉上嚟嘅。咁其實呢個拉上嚟咧係邊個拉啊？除咗係法老女兒，神透過法老女兒嘅手拉咗佢離開水之外，神係透過整件事係將佢喺一個奴隸嘅仔嘅身份拉咗出嚟。有啲嘢要俾佢做，咁呢個咧就係今日我哋學到屬靈嘅功課啦。我哋一齊禱告啦，讚美天父上帝。當你要用人嘅時候，你就係會由好細個就開始模造佢，一路讓佢適合，為佢開路。無論有高有低，高嘅係令佢行一條順嘅路，低嘅咧係磨練佢，以致佢更加適合嗰個工作。你俾佢嘅呼召與差遣。今日我哋一開始見到摩西，佢係被你喺低處奴隸嗰度拉出嚟，奴隸將要必死嘅男仔嗰度拉上嚟。你係透過咗公主啱啱去到嗰度，又接受佢，於是佢就成為公主的兒子，學晒埃及嘅學問。主要係你親手嘅工作，我哋讚美你，知道你嘅手一路都喺度運作，
你創造嘅大能，你維持嘅大能，你掌管嘅大能，一路都係冇斷絕，你係繼續工作嘅。願主得着榮耀，祈禱奉耶穌名求，阿門。